你即係溫家寶喺個網上對話同啲網民提到佢即係喺呢個英國劍橋俾人掟鞋，跟住佢阿媽就因為睇到就腦充血，你信唔信啊？咁矯情嘅吓？喂，溫家寶嘅母親見到喂佢俾人掟鞋都冇掟到冇雷公咁遠，嗰個畫面佢睇到，跟住佢腦充血，唔係啊嘛？咁啊大話都講得出。佢只不過想話俾人聽，我做一個領導人，你話幾即係咩啊？我都有家人噶，係嘛？我母親見到我咁樣，佢都受刺激啊！即係咁樣、啊。喂，嗰日嗰度根本都睇唔到對鞋。喂，佢老媽子都好大年紀啦，係嘛？根本冇對鞋掟出去，佢睇唔到嘅嗰個畫面。喂，要喺個電視新聞裏畫個圈嘅。你唔係好似布殊嗰個啊？嗰個要閃嘅，嗰個要閃啊！閃一次閃兩次咁，畫面好清楚嘅。你溫家寶俾人掟鞋嗰段嘢，喂，因為我做 show 有剪咗嗰段片段出嚟噶嘛，根本係睇唔到嘅，係要靠嗰個即係記者講啊話佢俾人掟鞋啦，跟住喺個即係電視新聞嘅時候，即係播出嚟嘅時候，即係有個畫面咧，就係有個圈一圈咁，隱約見到有對鞋咁樣嘅咋，咁佢竟然夠膽。哇！即係咁矯情，呢條友真係，喂！即係七情上面極為好戲。其實佢喺大陸都俾啲人民覺得佢係做戲嘅，你知唔知啊？公認嘅啦，已經咁好戲嘅。唉，做大內總管做咗咁多年，喂！佢係真係近呢20-30年喺中央書記處踎最耐嘅人嚟嘅。哇！由64之前到依家啦。係啊，係咪啊？64之前到而家。係嘛？佢唔係喺地方啊，嗰啲封疆大吏嚟噶。佢喺中央書記處黨嘅中央書記處踎咗幾多年啊？做過幾多種書記，即係啊，書記處書記，書記處書記啊，係嘛？連埋佢而家做總理，佢中南海行走20幾年啊，大佬可以喺中南海係嘛？歷經4朝元老，行走20-30年嘅人。真係滑晒噶啦，係咯，嗰啲戲係好好噶啦。我話俾你聽，溫家寶呢條友係咪？所以佢同胡錦濤有一個好大嘅分別。胡錦濤冇佢咁好戲嘅，你明唔明啊？七情上面啊！所以我嗰日佢話佢俾人掟鞋，佢阿媽睇到腦充血，咁啲人又冇問佢有冇瓜老襯，又冇講，應該冇啦，咪啲報紙度登啦，係咪？咁佢講呢樣嘢想講咩咧？阿長哥，我問下你啦，想講咩咧？你咁，佢做總理都好慘嘅，難為了家數啊嘛，難為了媽媽，媽媽睇到佢俾人掟鞋，跟住又腦充血啦，係嘛？腦溢血啊，大佬開玩笑，一個老人家，唔係佢老媽知啦，80幾歲啦，係咪？係嘛？咁大年紀腦溢血，咁你真係辛苦啦，鞠躬盡瘁，死而後已。老實講啊，作為一個領導人，根本就唔應該講鞠躬盡瘁，死而後已。呢個就係同現代嘅政治文明真係背道而馳。不過當年朱鎔基講過，係嘛？咁你又有樣學樣，我使差你鞠躬盡瘁，死而後已咩？大佬，你任期到啊，唔該你落台啦，係咪？咩叫鞠躬盡瘁，死而後已啊？我而家可以講啊，我鞠躬盡瘁，死而後已，大佬，我要繼續做社民連主席，係咪？因為我要鞠躬盡瘁，死而後已咁啊，係咪先？咪呢個喺現代文明政治裏邊呢8個字係好過分嘅，我話俾你聽。由於啲領導人成日認為冇佢唔得，嘛救天下蒼生捨我其誰，要鞠躬盡瘁，死而後已，係嘛？所以呢個溫家寶咪同阿曾蔭權講咯，係咪？係嘛？人以為己任，不亦重乎？係嘛？死而後已，不亦遠乎？係嘛？用呢個即係曾子曰啊，即係《論語太白篇》，係嘛？曾子曰，係嘛？事不可以不弘毅，任重而道遠。人以為己任，不亦重乎？死而後已，不亦遠乎？嚟呢個即係為呢個勉勵呢個行政長官曾蔭權。但係呢段說話分2次講，第一次係05年，第二次係07年。如果曾蔭權短命啲，聽唔到後邊嗰句話都算絕啦，真係。
我哋而家中國啲領導人，特別係胡錦濤最中意，特別係溫家寶最中意嘅。第一就係引經據典，係嘛？第二就做戲，中意就係咁啦，啊！咁所以即係中國人民咧，真係都非常之幸福嘅，有啲咁嘅領導人，不過幸福要加個引號。休息陣。